今日帶大家行山，呢條路線呢係 Captain VL 咧都行過嘅，就係由鹿頸行到去大尾篤。咁我行嗰日咧係唔係假期嘅，所以咧鹿頸嗰邊咧啲小巴咧都好易搭。但係如果你哋假期行咧，就小心啲啦，因為鹿頸嗰邊咧小巴咧好難搭，好多人。大家考慮下，真係如果去鹿頸嘅就當起點啦。如果你終點鹿頸搭班小巴出嚟咧，搭唔到假期，所以大家真係要考慮下，真係鹿頸假期行山要安排得特別細細仔細啲先啦。呢條路線咧唔難行嘅，你見到等高線咧都攀升啊，都唔係好高啊。佢話行4個鐘頭，但係我哋都行咗3個鐘頭多少少嘅，所以就容易行嘅，初學㗎都得嘅。咁當然就係好天就行啦，落雨就唔好行啦。咁一定要有朋友同你一齊行啦。咁呢條路線，但係有少少失望就係唔係咁開揚咯。我諗住睇到好多好遠嘅海景啊、山景啊，但係主要係山裏頭行咯。咁就係舒服嘅，樹蔭多嘅，咁咧都係一條唔錯嘅路線嚟嘅。今次我哋由粉嶺港鐵站搭56號 K 小巴去到總站鹿頸入車。最驚喜嘅咁啱係花期咧，睇到幾靚嘅黃竹巴。呢個就係鹿頸嘅56號 K 巴士總站。OK，我哋而家行。呢條叫新娘潭路。好，鹿頸開心茶座呢條路入。係啊，香港有牌。嗰陣時應該要坐監工係開車嗰啲。係咯。上山分山要睇下好啊！呢邊左手邊嘅 OK， 嗰邊南涌好清幽喺度。OK， 繼續行樹蔭路，好正。出到嚟全部都係好曬，繼續行好曬嘅山路，上山有蝴蝶啊！呢條長命車望返轉頭啦，呢條有食下，呢條係間歇河，而家旱季就冇河嘅，冇水嘅。好啦，繼續行返去，上完嗰條大樓梯，再上南涌上嚟咧，就會經過尤德亭嘅。咁我哋而家冇經尤德亭，鹿頸咧啱啱行咗半個鐘頭，八仙嶺咧新娘潭5 km， 繼續去到七木橋。好，繼續行山路，真係山路喺度，冇石屎嘅。望返轉頭冇景，但喺森林裏頭，呢條好小段啫，繼續。OK， 學鬥行咗2.6公里啊！繼續新娘潭8千嶺，仲有個半，我覺得唔止個半鐘。OK， 向新娘潭嗰邊行1個半鐘，路係咯，太遠啦對你嚟講。係啊，睇下邊條先，仲有個半鐘頭喎。
至2點。OK， 繼續上山，呢個好舒服啊！呢個有樹蔭。好啦，開始落山啦，咁就唔使咁辛苦啦。阿爸臭仔啊，呢啲叫黃雀花啊，咁得意嘅。好大好多，已經開始謝噶啦，其實都。OK。環山腳下村啊，都應該冇咗噶啦，好似呢邊叫環山腳下村啊，已經廢村嚟㗎。環戚古道，係啊，有個 QR code。4.8啊。呢對路牌啦，新娘潭嗰邊，八仙嶺、仙姑峰、大美督嗰啲左右手邊，即係都行呢邊啦。啊，又要上山啦！呢條間歇河好舒服喺度，有雀仔聲。上完山啦，繼續行陰路，行好曬嘅路。啊，食咗啲嘢就 OK。啊，都係上山。而家係5公里，仲有4.7公里。好啦，落山啦。呢度上仙姑峰半個鐘咁快，呢大美督9，呢度上仙姑峰，哇！好似唔好啦，都係9個字。嘿，哦，落山啦，船灣淡水湖，咦，睇唔到啊！同埋呢度有風，好舒服。好啦，繼續落山，舒服啦，又有風又有樹蔭，先苦後甜呢條路係。OK， 落到一半啦，就嚟到啦。角石好得意啊，落雨就冇理到，就跌落嚟食角石。你睇下石底。好啦，行翻平路啦，舒服。船灣淡水湖，有啲樓，睇下啲。係啊，好啦，就半個鐘。衝鋒亭係紀念喺1996年八仙嶺大火馮敬爺中學嘅救人嘅老師。咁啊，踩單車嗰條堤壩，對面就馬鞍山，下邊就龍尾村同埋大美督嗰啲其他村落。嗰度有龍尾沙灘，係一個人工沙灘，都好靚。好啦，第一次行呢條路，呢度落翻個新娘潭大路咧，行咗右手邊咧，就到大美督，有小巴同埋巴士去翻港鐵嘅大埔墟車站，就可以走噶啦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